家面就洗乾淨啦，咁我哋開始做耳燭之前咧，我哋要俾個 romantic 少少嘅氣氛鋪頭。我而家去熄燈，我乜都睇唔到咯喎，唔係㗎，仲有啲嘢㗎。係，開始啦！好啦，嗱，我哋做左邊耳仔先嚇，你微微傾側少少得㗎啦，個人係啦。咁我哋咧就開始搽一啲淋巴嘅香薰油先，少少夠㗎啦。咁我哋咧就呢個，再俾多兩滴落去。咁啊，打開啲穴位先，太陽穴啦，呢個鼻通穴啦，成長穴啦，人中穴啦，同埋呢4個耳仔必要嘅穴位，仲有呢度呢個，係啦，按按佢，好啦，啲精油可以再落多少少，咁啊發揮得好啲，因為佢皮膚都係比較乾啊，所以就多少少都唔怕嘅。好啦，全部啲穴位都有感應俾翻我啦，即係開咗啦。咁我哋就用燃燒呢支燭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燒一個。哎呀，係喎，出翻色先。好，咁我哋就燃燒呢燭啦。咁啊，細哥，嗱有咩反應啊？出聲嚇，咩唔舒服啊嗰啲講俾我聽下，等我會就翻你。咁啊係咁要擺落去嘅啫，就唔係插落去，好深嘅。咁啊，你淨係會聽到噼哩啵哩咁嘅聲嘅啫。我而家係有聽到喎。係啊，啱㗎。係啊。再講少少，係啦，得。哇！而家短短都唔夠10分鐘，阿西哥就已經咁短啦支燭，佢一定內裏好多毒啊！咁而家咧，其實我要停㗎啦，因為得翻3寸到。支燭離開咗耳仔之後咧，就要揾翻棉花棒清潔翻耳窿嘅周邊得啦，唔好懟落去。做得多耳燭咧，理論上你耳屎都唔使撩嘅。咁我淨係而家撥翻去出邊外圍嗰啲。咁跟住咧，跟手再按多幾按。拍緊㗎係嘛？其實咧，我好多嘢做嘅呢度，除咗做呢啲咧，我主力都係做美容多咯。係啊。咁啊，頭先啊西已經幫我影咗價目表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下我啲價錢。不過呢啲耍家嘢咧，就想啊西舒服啲，所以拍呢一個。其實我按得多咧，你呢度有冇棘我都感受到。一定有。硬啲啫，又未至於話 keep 得好實。咁因為始終做啲粗重嘢。係啊。不過你咁多 order 做咧，我都戥你開心。最緊要有嘢做啫。其實咧，做美容好呢啲咁嘅保健項目啦，保健項目都好啦，唔係女士們嘅專利啦。男士們其實有時你工作辛勞啊，久唔久都要去做一做呢啲身心舒緩嘅保健啦。好似頭先我嗰個叫做耳燭，我做完之後咧，係成個人真係好似輕咗幾磅咁啊，舒服晒。